咦，嘉頓麵包廠房冇拆到喎。我哋行開深水埗喎，行過呢個嘉頓麵包以前嘅廠房啦，深水埗青山道。以前有間餐廳喺樓上啦，而家就冇餐廳喎。之前佢話要拆嘅，但係冇拆到。因為一地來咧就開咗間cafe賣佢啲 bakery 咖啡咁樣啦。